先收 slave，有人收，我撈唔到。係喎，呢個我唔到。我因為呢度嘅 WiFi，但係撈唔到。好啦，有啦。有冇人有得睇到 comment？但我都有毛有翼係咁樣。好驚我睇下先。啱啱開到 ，OK，睇到啦，睇到啦。OK 好嘅。 Hello，拜。你想自我介紹 Hello，大家好，我哋係 ？Sorry，喂，第一集團綜終於出咗啦。第一集團綜出咗啦，好睇嗎？好好睇。大家覺得好唔好睇啊？其實我哋拍呢集嘅時候，好似都差唔多2個月前。2個月有2個幾月啊！我記得第一次 interview 之前，我哋喺 interview 出面坐喺度咧，勁緊張咯，你哋。我哋出面係 freestyle 喎。其實我係嗰陣反而唔緊張，我入到嗰陣好緊張。我係由頭緊張到尾，邊度？我係完全由頭緊張到尾。我係喺出邊同嗰陣傾下先冇咁緊張。我反而冇乜緊張，就係喺度同 Elton 喺度 freestyle。Make a feel。係，我哋今日去8樓 interview，我哋陣間間公司叫做 Make a feel。黐線。檸檬茶係嘛？哇！哦，生花有好啦，我個肚啊黐線㗎。好，有人問，想大家分享下你哋照膀胱嘅感受，你哋每個人講下。照膀胱嘅。嗯。其實我哋係其實唔知照膀胱㗎，我哋係照埋個肺。我哋係照肺嘅俾人嗰日。我係個肺係巨肺啊！係啊，我懷疑點解巨肺？所以唱歌我唱歌嘅容量比較多啦，所以我係要巨肺，但係草吹唔係，不過唔好吹。調轉咗個因果關係咯。你好啦嚇，你好。咁你照膀胱嘅感受係？我照膀胱嘅感受係冇，好彩冇出我個腹肌出嚟啫。我而家出而家你有冇啊？我已經準備好啦，大家聽日睇啦。哦！但係點解你個肚可以咁大嘅？因為嗰時咧真係飲咗成幾 lit 水，好似有2 lit 啊。因為節目組係俾咗好大支1.5，加我自己本身有。唔係，同埋佢嗰期買咗個水樽，佢就好中意，佢就灌水。跟住我就飲超多水啦，去驗之前，跟住點知仲要飲多1.5 lit，跟住咧嗰時真係急到咧，係去篤一篤我肚咧。肚篤一篤我個肚咧，我就可以飆尿咯，真係好急。所以咧，大家見到個肚咧係真係好似有咗，真係脹晒咯。應該有8個月嗰度。真係有8個月啊！好 ，thank you。 ，thank you。最大犧牲嘅 Dave 咧？你哋唔係好想講咯，佢有唔係你而家分享多，你分享多一個優質嘅笑話，你3個有冇冇啊！唔係要有出道呢啲經歷，你之後先好㗎。嗱，出到呢啲經歷，呢啲黑圖係俾。我覺得可能我出道嘅頭1年都全部都係黑圖黑歷史嚟你都全部，呢個全部都係，同埋你嗰啲。咁我哋最膀胱最細嘅代表。我覺得佢嘅膀胱係好值得討論嘅。點解你嘅膀胱會咁細？唔係，其實我諗因為嗰日，因因為我尾因為幫我哋驗身嗰個叫周醫生，周醫生話我哋記得佢姓咩？係啦，就咁多經歷。周醫生話咩？我嘅水分傳到去膀胱比正常人要耐少少，咁所以可能我相比你哋，我飲完我未有咁快樂到。所以都拉翻勻都 OK 嘅，其實。唔知啊，總之 share 1包檸檬茶都飲唔晒我哋。我哋兩個係尾1尾2都搞個膀胱。加埋有冇 Bosco 大啊？個膀胱。加埋冇佢一半啊！ 500ml 係黐線㗎喎。我知可能因為你哋唔出汗好勁，排水好快。哦，嗰個係。嗰陣好多尿冰。啲人話想睇 Marcus 嘅圖。咩啊？想睇 Marcus 嘅圖，因為 Marcus 冇影到俾人睇。係有。咁聽日你同 Bosco 一齊 show 咯。哇！你哋再驗多次。再驗多次。我唔想驗喎，其實好辛苦同埋好尷尬咯。你都明？我覺得瞓喺張床度之後，我都想望住你係啊，有少少唔係幾好意思啦。我都 cam 啊。係啊，啲 cam 唔同角度咁。嗰下係1個2個3個周圍一個淨嘅對住你個頭。係啊。大家覺得好唔好睇啊？睇完第1集嘅感覺。係咯，大家淨係講啲圖啫，大家講下覺得好唔好睇？其實我覺得幾好睇喎。我哋覺得幾搞笑喎，我哋睇咁笑喎。笑邊個？笑 Dave 咯，我覺得個個都好笑嘅，個個都係好笑嘅。剪接得好
好緊湊啊！即係佢每一秒都有啲好笑嘅位，尤其是佢嗰啲嗰對啲笑話，嗰啲佢唔係笑話嚟嘅，佢純粹係做翻自己嘅。我黐線，我都唔記得我綜藝第一嘢我。你哋團組未出街之前，你哋想象自己嘅第一集會係點樣？冇乜想像。其實都嗰兩集都唔係好記得嘅。差唔多。Sorry。我逐個嚟啊 ，Marcus 咧，團組未出街之前，你覺得係點啊？你覺得自己會點啊？喺入邊？咁我冇諗咁多喎，其實真係冇諗咁多，邊度諗咁多？諗咁多咪好緊張咯。我份人好容易緊張，所以我唔中意有壓力喎。我個人主張係超啊嘛，所以冇諗咁多，千祈唔好諗咁多。最緊要係順其自然。咁我都覺得今日幾好睇嘅，大家都做得好好。我自己本身拍完 interview 嗰集咧，我係自己好擔心嘅。我記得其實我見完 KP 之後咧，我嗰晚連續2晚沖涼都唔知係諗翻起 interview 嘅畫面，覺得好尷尬。因為咧因為其實即係冇指到出街啦，其實發生咗好多事啦。因為佢 KP 為咗要我有感情啲，佢又叫我用唔同嘅情感去演繹啦，即係叫我好嬲或者好唔開心咁講，但係覺得好尷尬嗰個時講得。所以咧，我記得我係第一個喺間房度出嚟嘅時候，我係扁晒嘴嘅，即係大家見到做咩事啊？但係其實係我自己感覺唔太好，但係其實係 KP 同埋九叔都係超好人，冇錯。但我記得我哋喺出面等緊嗰陣時咧，我哋每個見到喺間房出翻嚟都每個人頹咯。係啊，真係。即係勁驚。我想一入到嗰間房真係好緊張，即係你聽下我自己睇嘅時候，我覺得我把聲仲震緊咧。其實講笑話好認真啊！我自己都覺得唔好笑講完出嚟，仲要一下就俾你。好笑，好笑。Nice shake。我有笑嘅。你點諗㗎啲笑話？佢應該係寫定咗係啊，啦。上網揾到好多睇，邊啲會好笑啲啊？邊啲可以好笑啲？可能要再揾我真係覺得奶色嗰個真係還好，講真。唔係啊，我係講得好差。我跟住到我，跟住到我就覺得我真係覺得 KP 相對嚟講對我係算溫柔嘅，我感覺上即係我覺得大家可能喺個電視都睇到係唔知點解佢係佢又冇乜索對你幾好係啊，我覺得係因為我入去嗰陣時，我有同佢握手呢樣嘢軟化咗佢少少，可能係冇錯。咁同埋係咯，唔知我覺得都剪得幾好咯。幾嗰啲孝感動天嘅 feel， 唔係係咪咁用啊？孝感動天，未必係。咁用住先啦，係啊，孝感動係咯，即係總之都幾好睇，我覺得我嗰 part 係。咁我其實就係由頭緊張到尾嘅。一開頭因為我未試過即係好認真咁去面試咧，全部之前都係有啲直頭冇試過面試啦，所以我係好緊張。佢哋全部都叫我其實好放鬆咁去玩得㗎，但係我就試下好放鬆去玩，但係佢入到去已經係個眼神係好認真，好似要懲罰我咁咯。唔係懲罰，即係好似有啲好似係啊！你入到去好似話你大鑊，你咁樣你明唔明啊？我係完全係做唔到自己咯。跟住佢越講越驚，跟住我就佢話唔係好了解到我係想點樣，跟住所以希望下一集或者之後啲集數大家可以睇到我嘅發揮。一定有。隊長爬龍舟好勁啊！勁到癲啊！真係勁到癲！你聽日就知㗎啦。佢個預告係咩啊？我最叻就係撥人。我最真都唔係嚟玩嘅，都係嚟撥人嘅啫。阿 Dave 坐後邊。有啲人問 boss 係咪唔舒服啊？唔係，係我有少少鼻敏感拍。有少少感動㗎嘛？係啊，我睇完團中之後有少少。台灣。係少少鼻敏感，大家唔使擔心。好啦，跟住牛牛有冇以為自己冇咗啊嗰 part？都有少少嘅，因為我都第一次睇，我都係第一次睇，大家第一次睇，所以都有少少擔心。不過係最後播翻出嚟咧，我自己睇係希望自己會之後會多啲唔同嘅面向俾大家睇到啦。都係緊張嘅，因為嗰日我自己都係怕醜同緊張。你有冇話俾人聽？其實你係表演咗啲咩喺個面試入邊？因為啲人好似睇唔到。因為咧，我喺個面試入邊其實表演咗扭計骰啦，表演咗魔術嘅2個表演項目啦，同埋我自己都有答咗一啲問題。不過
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下我哋面試嘅內容係講啲咩啦。你係表演咩魔術啊？我表演咗 paper 冇。啊係啊，佢你有機會你係咪跌咗副 paper 喺出邊？冇好似最尾你冇表演paper 嘅表演到啦，最後。佢都係扭計骰。扭計骰嘅扭唔到。扭咗3分鐘。應該差唔多，即係扭唔到最後。係。之後出到去仲要俾節目組重新睇下，你真係識扭嘅，即係證明一次俾佢扭一次。繼續有機會復着㗎。好。我面試嘅感受其實我入去之前我有少少緊張嘅，因為俾佢哋影響咗，因為即係每個出到嚟咧都勁頹咁樣咧，即係我有少少緊張嘅。但係入到去咧，其實我覺得 KP 好似都係同我玩啫嘛。咁佢問我啲問題，其實冇啊，我平時都係咁噶啦。都超嘅。唔係佢係最超嗰個。佢出嚟嗰陣好超。佢好超喎，我全部都係收埋。同埋我有收買佢哋，因為我都關事。但係好好笑，佢收埋真係搞笑喎呢邊。唔緊要啦，食多啦。但係個 brownies 係幾好食㗎。係我都有好食。適應症。其實唔止有一次爬龍舟佢都整咗，因為嗰日係咩？Elvin 生日。哦，好似係咩？係。係有一次係啊，有一次我生日佢。跟住冇人食，之後因為我減肥。哇！緊要啦，我好似有錄低到嗰次整 brownie 嘅過程，有機會再分享俾大家睇下。Yeah，interview 完。Yeah，其實 interview 嗰日係一個災難嘅開始。第二個係咩？咩啊？sorry，sorry，唔係 sorry，我意思係一個好精彩嘅旅程嘅開始。諗翻起都覺得好興奮，即係諗翻起都興奮啊！成個sorry，成個旅程。不過我哋都要分享下啲。我自己係幾期待大家睇龍舟，因為我都好期待，好多經歷啊，好多真係好多。我都係只係希望個樣唔好太醜。其實我哋全部都應該唔覺得幾好。即係大家唔好對我哋個樣有期望。我覺得最中意我哋產學包講咗。打定係搞笑。同埋估唔到我哋訓練咗6次發生咁多嘢，太多啦，太多嘢啦估。唔到。真係又身體唔舒服，又攰。所以大家記住每晚10點半準時收睇。係10點半。係啊，原來半個鐘㗎咋，真太係好短啊！係啊，我都覺得唔夠喉。真係。好想睇，要聽日繼續睇咯。哇！係咯 Mary 有冇啲咩想問？我睇下先，睇下大家嘅 comment 啦。Bosco 係咪真係想玩多次龍舟？佢係啊。我有保留。哇！我想玩嘅。有保留。如果大家反應好，我會參加下一年嘅龍舟。嗱，如果團中反應好，我係會幫大家報名參加下一年嘅龍舟㗎。我驚呢個咁樣做係即係每一年嘅傳統。係啊，唔舒服。下年玩第二個啊，第二樣下年玩第二個運動。玩嗰啲咩韻律泳啊？哇！唔得，仲大鑊。知唔知咩嚟㗎？唔係嗰啲叫咩？揾到佢嘅高台跳水係啊，我知就係講嗰啲啦，係啊。韻律泳我哋做觀眾咯。好，有人問Bosco 有冇機會 show 下你嘅童軍技能啊？之後我自己覺得我技能佢識透露咯 ，BBQ 嗰陣。識透露啦。其實好多，但係我覺得節目組照顧得我哋太好啦，所以其實都仲未用到啲真係要救急嘅，即係嗰啲繩結啊，或者要自己起火啊，或者要自己睇地圖都冇咯，所以用唔到。但係都幾開心，因為我喺童軍嘅時候有學過獨木舟同埋有行山，所以都真係幾運用到係。你童軍有行山㗎？都有童軍要行山喎。真係咩？係啊，所以攞勳章啊嘛。係啊，之前喺香港有行開山。Good。有人話 Dave FPS 可唔可以即場講個笑話？我可以即場過數俾你。誒，都得喎。都得。你冇貨。次次都係得一句，得一句真係冇你講。唔係，我覺得我係即興派嘅，即係我其實你而家即興即係要我即興諗定咧係好難，即係我係有啲爆淨係一講三，而家講。你而家講。Close up。好。
知唔知冇水嘅山？有水係沙灘係咪？有地方有水山啦，要海。係沙灘嘅水係叫咩？等我諗下先，笑話。你哋可以問問題，係咯，我會幫你哋問你哋嘅問題。係你問問題啦，唔好影住我。唔係你繼續諗笑話，快啲啊！我諗好，聽日好，我今日嚟 interview 呢間公司叫做好，有人問今次團中有冇人喊啊？幾套嘢啦，大把啦。有牛又喊啦哦幾時啊，Bosco 又喊，唔係有喊咩？我又喊，我喊得住。啊 Dave 都有喊啊，我可以扮 Dave。 Dave 有喊啊，Dave 有。可唔可以扮 Dave？你做聲冇喊過啊？你哋逐個扮 Dave 嗰次個喊啊！我唔記得咗。我都唔知點解喊，無啦啦，邊有咁誇張啊？唔係個嘴係要 open downward 嘅。多謝你。哇！有咁差咩？隊長扮 Dave 嗰次點喊？ Dave 嗰時啊，佢喊咗幾鑊喎。邊有幾鑊你想我扮邊個先？唔係就係嗰餐飯嗰個。牛牛扮，大家要珍惜啊！牛牛扮，OK，牛牛扮。佢邊係咁樣㗎？差唔多啦，唔係咁。嗰陣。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喊。之後咧，我搞笑其實有咩好喊？喊咩？有咩好喊啊？即係佢喊咪即係你渣咯。之後一出，隻手啊支水，佢係咁對佢妹妹個膊頭。我唔知點解無啦啦。佢喊得好凄涼㗎。Marcus 到你扮啊？我冇留意佢。因為你都喊。我好似喊得最嚴重過佢啊。咁你哋扮 Marcus 喊 Marcus 喊得好。 ，Marcus 喊得好係都喊得好唔錯。係因為好尷尬啊。但係你係扯敲嘅，你喊到。唔係因為佢上氣唔接下氣。哎呀！我諗翻嗰個畫面啫，又唔知點算啊！出上邊。又想喊。我喊啊！我冇啊！我冇。誒，但係今集聽唔到你嗰啲笑喎。因為冇咯其實唔多㗎。唔係因為 Mary 示範一次嗰個笑係點樣嘅？唔記得咗啊。啊，Dave 講句嘢。 Mary 示範一次啊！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 Mary 成日會扮我笑咯，即係我佢近排愛上咗呢個紅包，佢話。我有人問團中有冇啲咩心態上嘅改變？好，團中心態上，我覺得你哋有喎，你哋可以講下喎。你哋拍之前同拍之後，我覺得。因為拍之前好嚟，close up。我覺得咧，拍之前咧就冇咁多顧慮，冇咁多，即係好似仲有個小朋友咁樣。但係拍完之後咧就會學識再堅強啲咯，即係好多嘢都要自己解決咯。有啲咩？即係唔知啊，就係總之好似比較要堅強啲咯，即係man 啲咯，唔可以咁容易跌倒咯。咁今次你喺團長入邊，你有冇一啲好 man 嘅位啊？有啊，有啊大家要期待敬請留意我哋冇講喎。我覺得大家要期待 Marcus 喺龍舟喎，Marcus 嘅爬龍舟係大家要值得期待。冇係啊！關於水上活動嘅嘢，你都敬請期待。真係。好，唔使期待我。關曉龍，你都幾正常。我本身即係其實經過嗰一次 interview 之後咧，因為我自己都有諗過反思過，咪唔應該淨係得平時嘅笑咧，所以我記得真係開拍之後，我都自己諗過好多設定俾自己嘅，但係發現咧，原來玩下團中嘅 game 咧，原來認真玩咧就認真嘅自己係好睇，所以我自己有另外一個心態改變，就係原來真係好認真 enjoy 呢個團中嘅話，就會有另外一個即係原來估唔到嘅自己會出現咗，所以呢個都係我自己最大嘅心態改變。好啦，啲人話唔好喊啦，Bosco。OK，下一個 Alvin，你有咩轉變啊？咩轉你入邊有俾人鬧？我其實係後面先俾人鬧喎，我係去到最後先俾人鬧。我自己變得冇咁驚咯。一開頭我第一次拍即係拍第一集嘅面試嘅時候，我係好緊張。但係之後開始慢慢拍，就開始我發覺咧，原來我玩咧就好似幾好睇咁。就我就完全唔理，我完全放低牛包。我同牛包完全相反。
我係全有全牛包。咩啊？跟住我就放低咗㗎啦係全放低牛包，所以大家就敬請期待我之後放低牛包係有幾咁恐怖。好，都少少嘅。都係少少恐怖啦。成同癲嘅一樣。好，我最大嘅改變應該就係學識嘅點樣去。等陣先做乜嘢？大家覺得牛牛嘅團綜入邊有冇放低牛包啊？有盡量放低牛包嘅。有冇盡佢嘅能力？係有 feel 到有努力嘗試。我喺個夜市度唔係我 feel 到。我唔係敬請留意。喂，陣間敬請留意。係我覺得心態上最大變化就係學識佢點樣去接納自己咯。嗯。因為節目組咧係一個好，即係佢哋係好窩心嘅存在，即係同時都幾得意啊！我覺得係佢哋會好鼓勵我做自己咯，就係咁。即係無論我做啲咩好，即係所謂大家可能覺得好騎物嘅嘢，或者好 weird 嘅嘢咧，但係佢你唔好都會用呢個字 weird 先， is good。唔好用呢個字先，唔你等下先，你等我一陣間先。我驚你。即係好奇怪嘅事，OK？奇怪嘅事咧，咁節目組都會覺得啊，叫你做啦，我要剔單，我哋要好 welcome 你啲行為咁樣，即係我哋會喺個節目組變咗一個好奇怪嘅一個牛牛，即係大家眼中睇唔到嘅牛牛，係，所以係學識得接納自己。Weird is good，學我隊友講，係嘛？張生，係啊係。有咩改變啊？你冇喎，呢度係咁。冇啊，我都係咁咯。哥頓有冇牛包？哥頓從來都冇牛包。因為我覺得首先一嚟我點講咧，我冇其他隊友咁介意自己形象啊，同埋我覺得你都冇。我走。唔係，同埋我覺得團綜，我覺得節目組好好咧，準備咗好多嘢俾我哋玩咧。咁其實我覺得咁盡情玩咪好睇咯，所以我係冇改變㗎。好，講完啦。唔該張生，你分享好有建設性。多謝晒。Yeah。幾好喎，幾好講得。哇！蔡 Sir 睇緊啊！到你啦。蔡 Sir。 Hello。蔡，我愛你啊，蔡 Sir。咩啊？到你啦。我冇改變。你拍之前同拍之後嗱，KP 話叫你去玩，盡情玩，你有冇啊？玩咗嘅。改變。你可以話冇㗎，唔一定要有改變㗎。係冇乜改變嘅，我感覺係啦，因為我覺得我初頭拍嗰陣時啊，我都好想想像自己有咩改變啦，但我發現其實好難定義我嘅呢啲嘢，所以最尾我就都係用自己嘅方法去完成咗個團綜，跟住就坐喺度同大家分享啦，係就係咁。OK。日 A 鼓勵。我就覺得自己最大嘅改變就係個樣咯。我覺得係冇，我都唔算好大改變，我覺得都係做翻自己，反而係可能對住鏡頭點樣表達多啲自己感情，可以即係單頭啊，或者係我即係做個泰國。唔係我扮緊你喊啊！哦，你扮緊我喊，我以為佢喺後面打喊。我唔係。好啦，我哋下一題。好啦，咁所以其實大家聽日就可以，呼籲大家聽日嘅集數係可以。聽日就爬龍舟咯。冇錯。係啊，聽爬龍舟。有人問呢個團綜入邊邊個係最佳隊友？你哋每個人講一個你哋嘅最佳隊友。街隊友。最佳隊係每個 item 定係 overall？ Overall MVP。係啦，你哋覺得嘅最佳隊友。哇，好難豬頭。我諗到啦。喂，你唔好除我衫先嚟之間。OK。我有。夠鐘瞓覺未？因為好多 item 都係咁啱同佢一組或者，就算唔係一組咧，我哋都行山。成日一齊行動啦。係啊即係我哋嘅行動力比較高咧，因為就拋低晒其他隊友。冇錯，所以 yeah 哥頓， yeah。咁我都係哥頓啊！我都哥頓問得啱，因為我發現原來好多 item 我都係會好自然咁同哥頓一組，咁啱同一組。所以我哋成日都 carry 大家，所以冇錯。好，仲有你邊個最佳隊友？諗緊。個個都差唔多啦。我覺得係咯，6個都好好喎。
開心係喎。係嘛？都係一個你咧？讚美我覺得大家睇完之後就知㗎啦，可能你哋話翻俾我哋聽咯。係咯，多謝你啊 Mary。最佳損友歌嚟嘅 sorry。拍完團綜，大家默契有冇多咗啊？有真係有。我覺得尤其是係排完龍舟嗰下，即係咩成績暫時未講住，但係我覺得喺成個訓練過程咧係俾我哋多一個表演以外嘅目標，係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嗱，我係 feel 到。我 feel 到。有。O K，幾驚你唔答我啊？有。feel 到。好咯，咁我哋呼籲大家聽日繼續睇啦。大家快啲，聽晚10點半，記住打開你嘅電視機，打開99台 Feel TV 10點半。 Spot 新丁企劃。你記得要 share 你哋覺得搞笑嗰啲。係啊，大家記住多啲 po 我哋出嚟。啲肌肉。雖然我好多黑圖，但係大家唔緊要啦，喺散發出嚟見啊，團綜咁啦，唔緊要啦，唔緊要啦，我接受我有另一個模樣。大家冇 po 我知我 po 多啲靚仔上去，但係呢個 moment 你哋盡量接受我哋唔係散發出嚟，好似病毒咁散發呢個。哇！係啊，不過靚仔嗰啲 show 可以散播得勁啲，其他 show 可以唔使散播得。係啦，我認同。係啦。跟住 OK，就咁話，我哋聽晚繼續睇99台。 99台 Spot 新丁企劃。我哋而家唔夠瞓咋，